企採光唔好，可唔可以靠家私嚟補救？今日我哋就嚟解決呢個問題。依家我哋嚟到水邊圍村呢一個單位，260尺，用咗45000蚊做咗2房1廳1廚。依家帶大家嚟睇下。我哋嘅屋主同我哋商量設計嘅時候，有同我哋講過，呢一個玄關位又長又暗，冇咩用，所以我哋設計師咧就利用咗佢哋嘅高度，做咗個闊身嘅鞋櫃，充分利用晒成個玄關位嘅闊度啦同埋高度嘅。咁而且再加埋呢個大圓弧，高級感就出晒嚟啦。我哋加埋呢啲燈帶，就成個玄關位都光猛晒。呢個位置就預留咗一個鋼琴嘅位置嘅，上面做咗個吊櫃，又可以放琴譜，上面仲可以儲物添。我哋可以見到成間屋用咗比較時尚嘅淺青色，淺色會令到成間屋顯得輕巧而有氣質。配搭埋我哋呢個鋁框玻璃門同燈帶，簡約時尚得嚟，又多咗自然嘅 feel。因為咧，主人家度有幾隻貓貓啦，而且咧家私以木質為主嘅，咁又唔使驚俾貓貓搲花啦。咁主人房嘅整體設計都係比較簡單嘅，以原木色為主，主要都係要達到客戶嘅儲物要求。咁呢個高身嘅床頭櫃咧，我哋一般都會做一個中空位啦，俾大家放下遙控啊、手機啊呢啲嘢嘅。咁細房嘅設計咧，都係需要以儲物為主嘅。依家我哋入去睇下。因為咧呢個空間就比較細啦，所以咧我哋喺設計上面就用咗呢個斜角嘅書台啦，咁樣入門口就唔驚撞親啦。最後我哋嚟睇下呢個廚房，呢個廚房係比較細嘅，喺呢個咁極致嘅空間裏邊，因為我哋要預留大眼雞嘅位置啦，所以設計師就做咗呢個斜邊廚房嘅設計，咁樣出入都冇問題㗎。要做到一個咁極限嘅設計，咁當然要我哋度尺度得好啦。今日就睇晒全部家私啦，如果你都有興趣，就即刻 PM 我哋啦。